衰仔你讀書咁差，食多啲魚頭補下個腦咧。天麻魚頭湯，如果破開個魚頭咧，嘥咗個魚頭啊，不如買魚尾算啦。嗱，首先咧個魚頭咧個魚腦咧就喺呢個位置嘅。如果破開之後咧，嗰個魚腦咧走咗出嚟，咁啊落咗煲湯度就稀釋咗。細個嗰次阿媽教噶啦，衰仔你讀書咁差，食多啲魚頭補下個腦咧咁。其實就食呢個魚腦補腦啦。材料幫你哋準備好啦，一包搞掂晒。如果你唔識買又驚買錯咧，我哋視頻左下角已經幫你準備好噶啦。天麻、川芎、白芪、去核嘅紅棗同埋薑片，隻鑊燒熱咗啦，燙鑊先攞啲油、薑片，慢慢火，等嗰啲薑嘅味道出晒嚟先，放落個魚頭落去。放咗魚頭落去咧，唔好喐佢住啊，煎就啲人咪甩晒皮噶啦。個魚頭咧煎唔透咧，嗰啖湯咧唔白嘅，唔好煎燶得噶啦。得啦，有少少金黃啊。煎咗之後咧，我哋灒啲酒落去，呢個就為咗去腥同埋增香嘅。嗱，呢度又要注意啊！呢度嘅時候咧，你想個湯又濃又白淨嘅咧，一定要加滾水。嗱，啲湯料洗乾淨咧，我哋放埋落去，咁到佢出晒味。啲材料放晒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冚蓋，大火滾。好，開蓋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加上我哋嘅胡椒粒，擰少少。嗱，中意胡椒嘅咧就可以落多啲，如果怕佢辣咧，落少啲。但係一定要落去腥增香，加少少鹽花落去調一調味就得噶啦個湯。大功告成。睇完呢個視頻，記得煲啲俾屋企人飲啊！細路仔考試都高分啲㗎。